大假期嘅團友，我哋今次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！哇！我哋睇一睇今日嘅天氣非常之好啊！我哋每位嘅狀態亦 very good，耶！歡迎大家嚟到國城雅的10天之旅。大熊貓今天可不可愛？全新物景。今日係母親節，希望天底下所有嘅母親，我哋都可以健健康康、愉愉快快。我哋祝願天下嘅母親母親節快樂，各位都身體健康。我哋咧估唔到自己嘅體能行到4700米喎，我哋都好開心啊！同埋咧，今次天氣好好啊，好眷戀我哋。高山反應之下，可以挑戰自己嘅體能極限，可以係去到牛奶湖，我都好開心。覺得自己真係好渺小，人類係好渺小，大自然嘅力量咧真係好偉大嘅。完成咗個夙願咧，就係咧嚟到我哋祖國一個咁江山完美嘅地方。嗱，我咧就未試過咧，人生咧徒步咧行9.5公里嘅，原來咧你堅持咧係可以成功嘅，我好開心。好辛苦啊！終於成功挑戰成功我嘅4100米啦！係咪覺得自己贏咗自己啊？贏咗啦！我嘅風景好靚啊！